郵記你好啊，係，因為我係 Sonia 個媽咪啊，咁啊，因為我身體狀況啦，就經常要入院嘅，咁就一入院咧就起碼都個半月，咁其實前後已經住咗3個月噶啦，咁喺呢一個時間裏邊咧，其實做咗化療咧，咁其實我食所有嘅嘢咧，其實都係冇乜味覺嘅，係好辛苦，基本上係食啲嘢淡啦，咁同埋冇味咧，我都會嘔嘅。咁但係因為 Sonia 咧，佢就喺你嗰度訂咗包肉汁俾我，咁所以我每一日咧，我就中午咧，我就一定要飲佢包肉汁嘅。咁飲完個肉汁咧，我係覺得好舒服，即係我接受到呢個味道，同埋佢好精華啊，所以我覺得就係好正咯，同埋佢個蛋白質好高，所以我建議就係話咧，當有啲病人咧，如果佢真係個味蕾好差咧，佢食唔到嘢，我相信係會係咁嘅。我都建議佢咧就飲你哋嗰啲肉汁咧，起碼都有啲鋪田蛋白質嘅落肚咧，咁對個身體其實都有幫助嘅。即係康復期間，咁你知道啦，如果有嘢食落肚，咁其實對佢往後嘅治療啊各方面咧，一定會有幫助咯。所以我建議就係話如果有啲病人可以接受得到或者試下啦，咁呢個係無妨嘅，係啊，所以我都喺呢度好多謝你，係啦，我女都話有陣時你都好好啊，咁啊都好 take care 啲 client 啊嗰啲咁樣，咁所以我喺呢度好多謝你，咁啊係啦，祝你生意興隆啦。